喺舊年嘅時候啦，咁我哋呢一次嘅機會，可以同城大嘅同學仔呢就一齊見面，咁就發覺，咦，原來城大嘅同學仔對於我哋特殊需要嘅同學呢好有心，仲問我哋呢有乜嘢可以幫到我哋手。我就諗啦，其實城大嘅同學仔都有好多嘅專業㗎喎，咁其實乜嘢係能夠最幫到我哋嘅同學仔呢？咁經過幾次嘅參觀、幾次嘅觀課之後呢，就發覺不如試下影相啦，家長又開心，職員又開心，同學仔又可以參與。譬如見到我哋嘅服務對象啦，我哋啲小朋友啦，佢哋好開心咁樣笑啦，似乎佢哋參與個活動好開心啦。咁其實同學嘅感受都好深刻嘅，即係因為其實唔係咁多機會接觸唔同社群嘅人啦，咁所以佢對個社區理解多咗啦，對唔同嘅人有唔同嘅需要嘅理解多咗啦。I got to apply a lot of the skills I studied for in creative media to an actual setting that I got to apply, for example, like maybe photography or maybe imaging and design. I could apply it to this volunteer. I helped design a lot of the backdrops, the frames, and also some of the t-shirts. 其實整體個感覺都好開心嘅，因為坦白講，我哋呢一類家長同小朋友其實係好難有一個咁樣嘅機會，一家人係齊齊整整咁樣影張相嘅。局限於可能係環境、出入嘅配套啊，各樣好多其實難嘅，再加埋佢哋嘅精神狀態都係好難捉摸嘅。咁變咗我都好感激今次有一個咁嘅機會可以俾我哋參加呢一個活動咯。佈置得好靚，好細心，好好啊！大家好專業啊，因為影特殊小朋友真係唔簡單。咁大家咁大 team 人去幫咁多特殊小朋友，真係非常之開心。又有好多裝備啦，準備得好好啊！去記錄低佢哋人一啲幸福嘅時光啊，一啲感動嘅時間啊，同埋佢哋人之間嘅感情咁樣嘅。譬如話家庭佢哋成員之間嘅攝影啊、眼神嘅交流啊，或者佢哋一啲表現到佢哋關係好深刻嘅一個目光啊，咁我覺得呢啲睇到佢哋就算係佢哋嘅生命或者佢哋嘅生命歷程都比較特別，但係佢仍然都好愛彼此。即係經歷咗咁多甜蜜同埋幸福嘅時光，都需要多謝兩部分嘅朋友嘅。咁首先梗係要多謝城大宿舍處嘅同學仔啦、職員啦，佢哋係由籌備啦、畫backdrop啦、預備器材啦、諗下個環境點樣佈置啦，全部咧都係用心用力嘅嚇。咁我哋咧喺呢度好多謝每一位嘅參與嘅同學仔啦，背後支持佢哋嘅職員啦、教授啦。